嗨，你好啊！今日教大家整煎蠔餅。咁我於是已經做咗個漿粉喺度啦。咁我就落少少，呢度有2隻蛋，落少少蛋落嚟。咁呢啲蛋留翻一陣間仲有用嘅喎。攪咗2隻蛋之後，我就倒啲蠔落嚟啦。啲蠔喺 Costco 買㗎，好新鮮。好啦，咁我咧就落埋啲胡椒粉先，落少少胡椒粉，落少少魚露，咁啊唔好再用呢個攪啦。咁我倒埋啲葱啦，同埋芫茜落嚟。而家用筷子攪好啦。咁啊可以開始煎㗎啦。今日係用 Salad Master 呢隻新鑊嚟煎啦。咁呢粒隻鑊咧，我哋就要落少少油。咁我哋要個鑊好熱先落嘅，咁佢就唔會黐底啦。我哋試下水豬測試先。得㗎啦！嗱，你睇啲水豬喺度跳下就。咁水豬測試得咗之後咧，我就落啲油啦。咁咧就即刻將個蠔餅倒落嚟。係諗住整2隻蠔餅，咁我有得佢厚厚地咧，我就唔整薄佢啦。覺得佢厚厚地。咁啊，較細啲個火啦，呢個時候可以。嗱，已經好靚啦，下邊。你可以反咗佢先嘅。係咪好靚咧？